歡迎嚟到次線洪拳健身房嘅洪拳介紹節目《洪拳快閃講》啊！今次我講下三節鞭。咁啊，我哋隻三節鞭有咩好講咧？咁啊，首先講一個柄先啦。咁我哋個柄咧有啤領嘅，我哋師公要求咧有啤領嘅。咁就佢本身呢隻柄咧，好老實同大家講啊，淘寶買有噶啦，20零蚊一對嘅，我記得係。咁本身啲啤領咧就唔係防水啤領嚟㗎，咁就玩兩下咧，點樣抹油咧都係好快生鏽啊！咁啊自己可以買啲海水啤領咧，咁換咗佢咧就搞掂晒啦。咁啊佢本身咧就係兩邊吊環嘅，咁啊自己用個腦諗下點樣改咯。咁咪呢度變咗保險絲帽，咁啊搞掂啦。咁前面呢個環咧就用螺絲膠固定好啊，咁就點樣揈啊，點樣好強嘅離心力去扯佢咧，佢都唔會甩㗎。咁啊呢啲環咧內徑2 cm。內徑2 cm， 3個保證唔會棘噶啦。長度每一節10寸、10寸、11寸、10寸、10寸、11寸，咁就搞掂噶啦。咁一隻標準嘅鞭咧，咁樣嘅長度咧，成人用就啱啱好啦。咁可能我高少少咧，你見到咧，其實可以再長啲嘅，啱啱好可以去到咁樣底咧。就最靚啦，不過算啦，世事啊冇咁完美嘅，咁整出嚟係咁咪咁咯，唔緊要，最緊要玩得好，係咪先？咁啊，其實我哋咁樣揈法咧，你就發覺咧可以好快，你睇我玩咧，嘭嘭聲啊，完全唔使諗嘅，係咪？咁收鞭，咁啊搞掂啦。咁啊原本我哋洪拳呢啲三節鞭咧，古老咧，咁啊啲鋼材梗係冇咁好啦。咁嗰陣時用嗰啲鋼鐵咧。係又重又易生鏽嘅，咁我哋嚟到現代咧，基本上係都係70年代啦，已經係用緊不鏽鋼噶啦。咁去到我而家呢啲大約10年前新整咧，都係按翻我師公嘅要求咧，都係要用翻不鏽鋼嘅。咁啊，如果你真係，如果你係啲洪拳老師傅，你又想整翻呢啲三節鞭俾自己去鍛鍊翻呢一個套路嘅話咧，咁你買翻不鏽鋼得噶啦。咁你中意用，可能你而家喺市面上面揾大陸啦，咁樣你喺淘寶見到有啲鋼材啊，304、316，咁啊冇錯啦，嗰啲實用級不鏽鋼咧，咁你就算敲落身啊，好大汗啊，咁你就咁一玩完之後咧，就咁一抹油咧。咁基本上都好乾淨啊！你每次玩完都有保養咧，咁呢隻鞭咧基本上可以跟你入棺材啊，或者傳俾以後30幾代都唔會有問題嘅呢啲鞭。咁我哋洪拳三節鞭咁啊3節咁樣有咩優勢咧？咁樣就係其實咧好多時候咧，我哋翹到嘢咧唔會翹死嘅，一掹佢又彈翻開啦，係嘛？我哋咁樣三節咧就係有咁嘅優勢，一掹佢就彈翻開啦。佢又唔會因為佢好似9節鞭成條都係鏈嘅話咧，你一翹咧你就機會掹唔翻出嚟，你可能要棄鞭啦。咁我哋三節鞭咧一中嘢咧就係可以繼續拍落去嘅，係唔需要停嘅。你見到棘啊唔緊要，咪有佢掹翻出嚟，又咁樣拍翻落去啦。咁啊三節鞭有分單鞭同雙鞭啊咁樣，咁啊講下單鞭先啦。咁啊單鞭咧其實咧最遠古有段完整記錄咧，正就係 TVB 黃飛鴻入面有一位大師傅咧，就係玩單鞭嘅，玩得好好嘅，玩得好好嘅。咁啊原裝咧，其實咧套單鞭咧真係都幾唔錯噶，我覺得。就係有個位咧就最唔中意嘅，就係邊個位咧？咁咧就嚟呢個位啦。原本係咁玩嘅喎，呢個大車星咧係咁樣跳3下嘅。咁其實咧你已經覺得有冇搞錯啊？咁大破綻咧，就係一下咁劈咧，咁啊真係蚊瞓啦，係咪？咁我咧又好曳啦，又改咗啦。咁咧就係改咗咧，就係咁樣啦。啱啱好嘭聲，唔使煩啦，冇破綻，邊個過嚟咧就重傷啦，係咪先？咁啊講完單鞭，梗係需要講埋雙鞭啦。咁雙鞭好簡單啦，兩條一模一樣就得噶啦。咁啊雙鞭最著名邊個花式咧？咁啊梗係呢個十字花啦。呢個十字花就一定要搞得掂噶啦。有呢個十字花咧，真係唔係好多人搞得掂噶，因為佢咧又係一個好需要膽識，同埋你要時間，又需要你又點聰明智慧理解下到底發生緊咩事，你先至搞得掂呢個十字花嘅。我玩呢個十字花有啲乜嘢標準為之得咧？第一件事要貼身啦。你見我啲鞭咧就唔會咁樣離殼離肋嘅，係咪？就算點樣轉都唔會咁樣離行離肋嘅，係咪？係嘛？一定係貼身嘅。
咁樣貼身咧，咁先為之合格啫喎。你仲要玩到有風咧，咁呢個十字花咧先至為之滿意啊，幾乎滿分啊！所以呢套紅拳嘅雙邊咧，第一件事又係唔會咁多人學得識嘅。第二件事玩得掂嘅人咧，又係唔係好多。咁啊死啦！如果要傳承紅拳，下下都要你玩掂雙邊先至可以傳承喎。咁你幾乎冇師傅可以傳承，所以咧，就好多人咧基本上都冇雙邊咧，都出咗嚟去教人㗎啦咁樣。咁啊當然啦，紅拳呢套雙邊雖然好古老啦，喺黃飛鴻入面咧就已經有㗎啦呢套嘢，佢都有啲缺點嘅。咁啊就係呢一個位啦，就呢個攬攬攬啦。呢個攬攬攬咧原裝咧就係咁樣咧，跟住就發翻出嚟。呢一個位咧，我認為係一個破綻嚟嘅。咁我咧又好又改咗。咁我咧就係攬，咁啊搞掂啦，又冇破綻啦。咁啊，無論雙邊、單邊，呢一套係紅拳入面嘅終極套路嚟嘅，係一個滿師嘅證明。要滿師嘅人咧，先至可以玩到雙邊嘅。咁啊，呢啲咁古老嘅套路咧，一定唔係阿豬阿狗都可以咁改嘅，一定唔可以咁改嘅。我點解會夠膽改咧？就因為我已經經過專人嘅傳承啦，咁我攞正牌啦，即係叫做咁樣。咁同埋咧，我經過攞正牌之後咧，我都有長時間長年累月自己練、自己研究，我就好清楚每一個套路咧有咩優缺點，邊啲位好棘嘅，邊啲位係好得嘅，我自己都好清楚。咁我自己咧就一定會將啲套路咧改到係啱我玩為止嘅。咁如果我咁樣先至有資格改嘅喎，咁你又可能玩咗一陣，你又攞咗我哋啲老咗嘅套路咧，咁啊求其加改減少咧，咁你呢啲咧就叫做亂咁改。